大家好啊，我係沈哲翰律師啊。今日準備咗呢一個案件同大家分享嘅呢，就係發生喺加州嘅 Newport Beach 嗰度嘅，係一單性侵犯嘅人體受傷案件。咁就話 Newport Beach 呢個地方呢，就我本人就冇去過啦。咁不過上網查到呢，就係喺呢個橙縣啊 Orange County 嘅南部。一個都係算係好美麗、好漂亮嘅小城市嚟嘅。咁嗰度咧就有海灘啦，係咪？咁啊有一個小小嘅社區，大概咧有8萬個人喺嗰度居住嘅。咁就事發咧就喺2021年嘅2月9號啦。咁涉事嘅當事人咧就係一位女士。咁佢咧就去咗一間嘅脊椎治療中心嗰度咧，就係接受呢一個嘅推拿服務嘅。咁就脊椎治療咧，就係 chiropractor 啦，係咪？咁喺我嘅律師事務所咧，我都經常都有唔同嘅chiropractor 咧同我合作嘅。咁因為咧好多時候咧啲人受咗傷咧，就係撞咗車啊，或者跌倒啊。都係會去做呢啲嘅脊椎嘅治療啦，係咪咁樣？咁就有一啲嘅脊椎醫生咧，亦都會聘請一啲推拿師啊，一啲 massage therapist 咁樣喺佢哋嘅診所嗰度咧，係幫啲病人咧做推拿嘅。咁就事發呢一間嘅脊椎中心咧，就係請咗一位嘅推拿師啦。咁就當事人呢位女人咧，就入到去啦，就話咧，佢咧身體就感覺到好疲倦啊，咁樣，咁就啲肌肉好緊啊，咁就要求做一個小時嘅推拿。咁佢入到間房之後咧，就係瞓咗喺一張嘅推拿床上高啦。咁然後咧，就呢一個推拿師咧，一位男人咧，就入咗去間房嗰度。閂埋咗道門咧，就開始幫佢做呢個推拿啦。咁但係推拿咧就推咗冇幾耐之後咧，個女人咧就聲稱呢個推拿師咧就係性侵犯佢。咁而佢咧就馬上咧就跳起上嚟啦，就係狂奔咧，就係走咗出去呢一個嘅診所出邊啦。咁就話好驚，好驚，唔敢再轉頭翻去呢一間中心。咁而之後咧當事人咧亦都委託咗律師咧，就係去起訴呢一個咁樣嘅脊椎中心嘅。OK，嗱咁當律師咧就係去即係話開始咗呢個訴訟之後咧，咁呢一個嘅脊椎推拿師咧，個 chiropractor 咧，佢咧就係呢個診所嘅主人啦。咁佢就購買咗個 CGL 嘅商業責任保險，咁就通過呢個商業責任保險咧，就係作出咗一個賠償俾呢個當事人嘅。OK，咁個賠償嘅金額咧就係冇公開嘅，係保密嘅。咁但係同一時間咧，當事人咧接受咗呢一筆嘅賠償咧，佢仲係依然咧唔肯放過呢一個推拿師喎。咁推拿師咧本身咧可能咧佢自己就冇買保險啦，係咪咁樣？咁因此咧佢就要去面對呢一個嘅訴訟啦。咁呢一個 case 咧，最後咧就係打到上去法庭喎，咁樣。咁喺洛杉磯個高等法院嗰度咧，就係開庭審判。咁喺呢一個嘅審判期間咧，咁呢個推拿師咧就係通過佢嘅律師啦，就係做咗一個示範喎。咁喺呢一個陪審員面前咧，就安裝咗一個推拿嘅床啦。咁呢個推拿師嘅律師咧就瞓咗喺呢張床上高。咁然後個推拿師咧就係示範佢當時咧係點樣係為呢一個嘅原告人咧去做呢個推拿。咁12個陪審員咧坐喺度睇住呢個示範啦。咁最後呢啲陪審員咧就唔需要1個小時嘅時間咧，就已經判斷咗啦，就係呢一個推拿師咧就係並沒有性侵犯到嗰個原告人嘅。咁即係話咧，呢個推拿師咧就係贏咗呢個官司，咁就唔需要為呢一個原告人咧係作出賠償噶啦。
嗱咁啊，通常咧，如果我哋係講呢啲性侵犯嘅案件咧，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法律原則咧，我哋要知道咧，就係 consent，OK，即係話咧，究竟啊當事人啊有冇啊係自願同意咧去受到即係話被告嗰一啲嘅觸摸啊，又或者一啲嘅性行為嘅噃。嗱咁啊，有時候咧，即係話 consent 呢一個嘅原則咧，係都好難咧去判斷，要按照翻嗰個每一個案件嘅細節啦，係咪？因為咧，譬如若果你係一位女士啦，咁你去睇醫生咁樣講啦，咁呢一個醫生咧，可能咧就係一位婦科醫生嚟嘅噃。咁婦科醫生咧，通常咧都係需要檢查呢個女人嘅性部位啦，個性器官啦，係咪咁樣？咁就如果你入去呢一間房嗰度接受呢一個醫生嘅治療咧，其實呢一個就已經係一種嘅許可嚟㗎啦。即係話咧，雖然你冇好表達清楚話，醫生，我准許你去檢查我個下體，又或者我准許你去接觸我嘅性器官。咁你唔需要親口講出嚟，咁大家人哋都知道你去睇醫生，睇呢個婦科醫生，咁你當然就係要接受呢一種咁樣嘅觸摸㗎啦，係咪？咁呢一個咧就係一種嘅 consent 自願許可啦。嗱咁喺呢一個案件咧，就若果呢位女士咧係要接受推拿，咁若果佢當時咧就係話我對腳係好痛嘅 ，OK， 又或者我嘅腰背咧係好痛嘅。咁呢一啲嘅部位咧，唔多唔少咧，都係會接近一啲嘅比較敏感啲嘅女性嘅部位啦。咁若果個推拿師咧係按照佢嘅推拿嘅方法咧，佢嘅技術咧，佢嘅專業嘅訓練咧，去為佢提供呢一個嘅推拿服務。咁而呢個女人咧覺得咧係受到侵犯嘅話咧，咁呢一樣嘢咧就真係咧。要由呢一啲嘅法官同埋陪審員咧去判斷啦。嗱咁我自己認為咧，最好若果你係開呢一啲嘅推拿嘅中心嘅話咧，你就應該請男嘅技師同埋女嘅技師。咁若果咧個客人咧係一位女士咧，就應該俾佢有一個選擇，你就係你想要男技師啊，定係女技師去幫你推拿。咁嘅話咧，就唔會碰上呢啲咁樣類型嘅性侵犯嘅指控啦。嗱咁講到呢度咧，同大家介紹一下我自己啦。我就係沈哲瀚律師事務所嘅沈哲瀚律師。咁每逢星期二咧，大家喺精島中文電台都有聽我嘅節目啦。咁若果咧你係想喺互聯網上高咧，就係去跟蹤呢個沈律師。咁可以得到更加多嘅法律上一啲嘅資訊啊，又或者啲有趣嘅案例嘅話咧，就不妨咧可以去呢個 YouTube 又或者 Facebook 咧就揾沈哲瀚律師，咁你就可以咧揾到我嘅頻道啦。咁然後咧就係訂閱又或者跟蹤我嘅頻道，咁就可以定期咧可以聽到沈律師啲嘅精彩嘅法律節目啦。嗱咁，若果你係有興趣揾沈律師辦案的話咧，咁我就有兩間律師所嘅，一間咧就喺舊金山嘅日落區，喺 Irving 街嗰度。咁另外一間咧就喺東灣嘅屋崙富興中心樓上。咁方便大家咧可以上嚟咧就面對面咧咁同我溝通一下。咁亦都可以打我嘅免費熱線啦，係1800-672-1111，重複多一次啦，就係1800-672-4條1。咁我專門處理嘅咧就係意外受傷、意外死亡、房屋產權糾紛同埋一啲嘅生前信託服務嘅。咁若果大家係有興趣啦，記住打呢個電話啦，1800-672-1111，多謝你。